是咁的，我屋企隻唐貓流浪過，咁流浪時期啊揾食艱難啦，所以食嘢都好鬼快，驚死俾人搶嘢食咁。但係食得太快呢，佢又好容易嘔喎。於是呢，我周不時都要執翻佢嘔出嚟嘅乾糧。直到我養咗一隻英短，又開始餵多咗罐頭，我發現自己好似冇乜再見到隻唐貓嘔糧咯。好開心咁以為佢改變咗食嘢習慣啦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半夜扎醒，喺半夢半醒之間，隱約地聞到一陣熟悉嘅酸臭味瀰漫喺我嘅鼻間。我反射性地彈咗起身，熟練咁衝出廳，諗住收拾啦。但係開咗燈之後呢，我竟然揾唔到佢嘔出嚟嘅糧。直到我踎低 check 台底同埋梳化底，我見到隻英短喺度舐個地下，好似食緊嘢咁，但係又聽唔到佢咬乾糧嘅聲。我下意識地抱起佢一睇，仆街！佢喺度食唐貓嘔出嚟嘅糧。怪唔得知，我明明放咗2份乾糧，但係佢兩個呢，永遠都食唔晒。原來真正有食乾糧嘅主要得隻唐貓，隻英短呢，就喺度候人哋嘅口水尾。自從嗰次之後呢，我改咗放乾糧嘅時間，確保萬一隻唐貓真係嘔呢，我都可以及時發現。但直到依家，我有時都係會發現明明聞到嗰陣味，但係揾唔返啲糧嘅情況。